歡迎大家嚟到今日 BC 就可以同佢組隊。BC。Brian Chow。咦 ？OK， 我 HN BC。Brian Chow。邊個 BC？ Brian Chow。咁點啊？一次又打晒4個先定係？唔係㗎，打都係照打一隊嘅啫。哦。你可能打唔夠㗎。咁要寫係咁輸，跟住冇數據㗎嘛。要寫翻幾多局喎？咁又唔緊要㗎，你加幾多，跟住嗰度幾多個數字，你咪打幾多局咯。哦，咁又係。打橫個花揼。好簡單㗎咋。Let's go。14個國家又15啦打。 4個國家喎真係。你都話佢係國家。喂，G，中國香港。我開。中國香港。你開機，你開機。G，我開個機㗎，錄晒㗎啦，玩完啦。有咪啊，有咪喎。有咪添啊，玩完啦你哋。國家還地區。好嚟，0-0。First service。嚟。嗰個咩嚟㗎？哇！佢成功咗啊！佢成功 set 㗎，不過唔夠高啊。你仲喺度扮唔定咁。唔係有勁過你。唔係我 hold 完咗，我 hold 完咗。籃球咁樣。我 hold 完咗，我 hold 完咗。德國嚟嘅勁人啊！01 first。Sorry。嗱你啦。好，而家我哋嚟到呢個嚇！你係廣播？廣播練習 Exercise One 啊。咁咧，我係呢一個 game 嘅評述啦。我係 Hanson， 而家畫面上面影緊嘅4位 player 咧，分別就係綠色衫嘅 Rico 啦，佢嘅隊友係呢個 Alan Lau， 係啦，着住菲律賓隊嘅。好，咁佢哋今日呢場比賽對手就係 Alex 白色衫而家開波呢位，同埋 Alex 嘅隊友黑色衫着住德國隊波衫嘅 Anson 啊。好，而家係0-2第球，一個保守啲嘅開波。OK， 啱啱因為開波嘅威脅比較弱啦，所以 Alan 好容易係將嗰個波嘅 landing 鬆擺喺隊友 Rico 嘅 quadrant 嗰度。OK， 好容易就形成到一個 in system 啊，然後可以好順利咁樣解決到呢分。咁咧喺呢一個旁述入邊咧，我會嘗試去練習一下，去解釋唔同嘅 terms 嘅，例如咩叫做 on net， 咩叫 off net， 咩叫 in system， 咩叫 out system。好，翻嚟 Rico 開波，第一個開波開唔到犯規。咁咧你會見到佢會其實啱啱個開波嘅姿勢咧，其實個平衡上面係有少少 off balance 嘅。OK， 呢個 OK， 但係一樣啦。哇！太 Q！ 哎呀！OK。太 Q 佢啊！好可惜，有少少可惜。頭先 Anson 想處理個分嘅方法應該係將個波打到去 boundary 附近，逼 Rico 跑啊。OK，Rico 第2球啦。OK， 啱啱如果鏡頭影得到嘅話咧，應該係一個 rim 嚟㗎。OK， 咁通常咧，大家喺玩一個21分嘅 game 入邊咧，佢哋嘅 second serve 咧都會採取一個保守啲，我哋叫做 put on 啊嘅方法，去將個波開落個網度，就穩陣開落個波落個網度，專心做個防守。OK，good receive， 一個 on net 嘅 set， 但係啊，你啱啱嗰個 set 嘅高度咧略嫌係太矮啊，未夠高，咁就唔夠時間俾 Alan 準備將個波打走啦。OK， 再開第2球。好，唔 take 呢個 chance 嘅。喺 round 嘅規矩入邊呢，就算個 server 犯規都好啦 ，receiver 都可以，或者對面嗰隊啦，都可以揀繼續要嘅。OK， 一個 drop，in system on net 嘅 set， 守得幾好 ，touch 再 set 到，再打到，哎呀！但係原來係一個 rim 嚟嘅。好，但係啱啱見到 Alex 同 Anson 呢隊呢，佢哋嗰個防守嘅 position 都做得幾好啊嚇，所有嘅 hitting 呢，佢哋都有。有是但一個人喺佢哋嗰個防守呢個範圍嗰度噶啦。
OK，signature serve。好 ，Alan 暫時咧呢個食糊開波，就係反手。啱啱 Alan 就話會唔會俾人捉 full foot？暫時就應該冇嘅，因為而家冇 observer，得我一個旁述啫。再嚟一次，好啦，呢個係佢食糊開波嘅變化版，同一個動作，但係放 drop。好啦，會唔會 pull on 呢？佢諗住 fit Alex，fit 唔到 on 呢？哎呀！選擇上我覺得係可以再有多啲時間考慮一下嘅，因為頭先 Alan 同埋 Rico 咧係企緊喺嗰個波嘅 maximum range 嘅其中一邊啫，其實佢仲有好多 angle 可以選擇俾俾 Anson 去選擇打嘅。OK， 好，都係框。OK， 嗱 ，so far 喺呢個遊戲入邊咧，大家嗰個第二次開波嘅機會咧，嗰個犯規率都好高啊。OK， 都係犯規。OK，put on， 低一滯啦，我覺得。好，應該咧。而啱啱嗰個傳波嘅水準呢，我相信 Anson 應該係可以有多啲機會點得到嘅，因為頭先嗰個波呢傳得比較低少少，所以Alan 可以預備點樣處理進攻嗰個時間呢，都因為咁樣而短咗。OK。好，而家比數嚟到8-3。Good on that set， 哎呀，好啦，咁呢個就係喺一個波嘅 maximum range 啦。我哋咩叫 maximum range 咧？就係當個波被 set 完之後，佢總有嘅可以被打到出去嘅 angles 啊。咁頭先咧 Rico 同 Alan 嘅重複範圍係比較多啊，所以咧就可以打走咗而冇人去守到個 range 啦。OK， 左手，哇 ，OK。啱啱應該係 Anson 一個塔 Q 嘅傳波嚟嘅，但係 Alex 都非常之好啊，都成功處理得到。好，企翻好先。嗱，如果大家你發覺留意呢，就係、開波之前呢，你會有3個人係原位啦，但係有一個人零零舍舍呢，就喺個 surface line 出邊可以周圍走嚟走去喎。咁點解係咁呢？就係、呢個2026年啊，原網球嘅新規矩啊，就係、receiving team 嘅serving team 嘅 non-server 呢。係可以任意走動去唔同嘅位置。點解會有呢個？哇！繼續，哎呀，爭少少啊！好啦，點解會有呢個改動呢？就係呢，係 favour 翻呢個開波 serving team 呢，開完波之後可以更加容易咁樣做到個防守啊！咁點解會咁做呢？就係因為希望呢個運動嘅 rallies 嘅 percentage 咧係會越嚟越多啊！因為呢，咁樣先可以幫助到個運動有更加多嘅觀賞性。好啦，翻嚟呢個比賽。好，而家係15-9，應該係。哦，唔係15-9，係5-9，原來。好啊，今日呢，趁未開波啦，我啊同大家講下啲古仔啦。今日大家各自各都係懷住自己唔同嘅目標嚟到去打波啊！咁咧包括 Anson 啦，而家開緊波嘅 Anson 啦，咁佢就係因為喺星期六嘅比賽入邊呢，就不幸地啊，只能夠得到呢個第9名嘅名次啊，所以呢，佢喺嚟呢個pick up 呢個實驗 pick up 入邊呢，佢目標好清晰㗎，就係嚟呢發泄晒所有星期六未用盡嘅精力啊！OK， 而家係4號嘅 Alan 開波 ，good，OK。哎呀，啱啱呢個 Alan 偷懶啦，呢個Alan 有少少偷懶啦喺個防守上邊。係啊，點解會話你偷懶呢？就係佢開完波之後呢，佢係冇企翻好一個防守嘅 formation 啊。
好 second serve。哎呀 ，set 得偏離咗少少啊！啱啱嗰個應該係可以比較容易處理得到嘅傳波嚟嘅。OK， 鏡頭應該影到啦，個波唔係喺個網上邊啊傳得。咁呢個波如果 set 喺網上邊呢係非常之重要嘅。點解呢？就係因為咁樣呢先可以令到個 hitter 擁有更加多嘅 angle 角度去將個波打出去，因為 rounded 係360度。好，佢哋 take 我 on 呢。哎呀，都係啦，都係啦。睇嚟大家呢，完咗呢個星期六嘅比賽呢，嗰個狀態都係比較鬆散少少，一個防守紀律比較弱啲，大家都係輸好多個 pool 啊。OK， 應該會照攞噶啦。OK， 少少 off。好。一個 good try，Alex 嘗試去用一個 body block 去擋住個波。個 body block 咧，其中都係一個 round 嚟幾重要嘅防守技巧嚟噶。好，左手。哎呀 ，good， 繼續追到 point。好，哎呀，呢啲係比較低級嘅失誤啊。好，咁而家暫時咧，宏觀呢個香港羽網球嘅水平咧，我哋嗰個失誤率都係比較高嘅。咁啊，希望將來我哋透過球員們嘅練習啦，同埋多啲比賽機會俾大家交流多啲啦，即係大家熟習多啲點樣喺處理比賽呢個壓力啦，等等各樣，咁就希望大家個球技可以越嚟越好啦。正上都係一個判案，兩邊都係 in system 㗎啦。哎呀，好，但係咧啱啱一樣啦，個波打去 Rico 嗰邊啦，咁。嗰個敗因喺邊度呢？呢一分就係佢哋有做到防守 system， 但係冇喺個傳波之後再 adjust 少少自己嗰個企位啊嚇，因為呢個波喺被 set 咗出去之後呢，擁有嘅 angle 其實係有改變到㗎。OK， 再嚟啦，睇下 Anson 會唔會 pull on 啦。好，咁啊，時間交俾下一個休息嘅人啊。